靈體嘅好壞咧，其實就你要睇佢對個人會做到啲咩嘢。嗱，舉例有啲靈體佢冇地方匿，佢會匿喺個人嘅肉身裏邊。咁其實呢啲我哋就會視作一啲唔好嘅靈體。因為點解咧？啲靈體匿咗落一個人嘅肉身嗰度，佢係好舒服啊，因為佢有個地方寄居。但係對個人嚟講，佢會消耗佢嘅陽氣，或者會令到佢容易有病痛，容易諗嘢好負面，會輕生。咁我呢啲我都視為一啲唔好嘅靈體啦。但係有啲靈體其實佢冇心害你，但係佢係做緊一啲傷害你嘅嘢。舉例，當一個人好虔誠嘅人，佢念經，咁佢念經嘅時間，有啲眾生，即係有啲鬼過嚟聽經，喺佢附近，佢一路念經，佢一路喺附近聽經。隻鬼又冇心害個人，但係因為鬼其實都係有一定嘅陰氣，就令到個人唔舒服，令到個人病。咁其實呢啲就即係隻鬼冇心，但係佢都係做緊一啲傷害人嘅嘢。咁所以我哋成日都講就係，我哋希望人同鬼都唔好走得太近啦，或者人都唔好去嘗試去通靈或者係引啲鬼埋身，都唔係一件好事嚟。